紹呢個 Transformers Earth Spark， 佢係一個 Cyber Combiner 嚟㗎。呢個就係 Bumblebee， 呢個就係毛毛圖。佢哋有5個玩法嘅，佢哋可以變2個人，好似咁樣嘅。然後Bumblebee又可以變成一架車，佢哋又可以合拼2個方法嘅。我而家想變一架車，首先就係要將佢2隻腳咁樣放。而家就將佢個頭收入去啦。跟住就反轉佢啦。咁就得㗎啦，試下跑一轉先。而家我就將 Bumblebee 同埋毛毛圖合拼成呢一隻啦。合拼之前我就要將 Bumblebee 變返機械人嘅。呢個就係個頭嘅，佢需要一啲工具嚟拉出嚟嘅。咁就砌好㗎啦。我先將佢變成個頭部分先。而家就收下佢隻腳啦。我而家就收個頭啦。而家我就變個頭出嚟啦。Bumblebee 出場啦！首先要收埋個頭先，然後就可以將佢放上去。然後我而家就整腳啦。我而家整隻手啦。
就可以將毛毛圖嘅圖砌上去啦。最後咧就係要將隻腳放好，變身完成啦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試第二種合拼嘅，我就試呢一個。而家咧，我就將 Bumblebee 變成個頭先。咁就係個頭噶啦，而家咧就要將毛毛圖變身啦。咁就得噶啦，而家咧就可以將佢哋合拼啦。咁就搞掂噶啦！我好中意玩呢個玩具啊！佢又可以拆開，又可以砌翻。玩亦都唔會厭㗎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Happy Summer Channel，記得 subscribe、撳個 like 同埋個 long 啦，拜拜。